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Ken 啊，嚟咗法國噶，俾大家睇下幾靚嘅巴黎鐵塔先得㗎，係咪先？嗱，其實我咧頭先已經係行咗即係差唔多係4個景點10K 咁上下啦，即係喺度跑啦。咁嗱，我想講咧，呢個仁兄咧都係零成本創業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成個廣場人流又夠多啦，又唔使收佢租金啦。咁係咪大家都好羨慕佢可以做一個咁樣嘅創業咧？嗱，咁其實咧，你問我咧，佢係答啱咗一半嘅，佢確實係零成本創業嘅。咁但係我又想講一個問題，就係呢位仁兄一定要喺巴黎，係啦，因為如果佢離開咗巴黎嘅話咧，佢就不能夠創業啊嘛。嗱，所以咧好多人咧誤會咗零成本創業咧，就係不需要人工、不需要租金就算數嘅。其實對我嚟講咧，仲有一樣嘢大家都遺忘咗，就係你就算唔做嘢去旅行都要賺錢，呢個先至係零成本創業嘅最高境界嘅。頭先我喺嗰邊咧，都仲有一啲咧，即係揸住氣球霸咗個位咧，就幫人哋影相。我都覺得佢係零成本創業嘅，即係你唔好計啲氣球幾錢啦嚇，當然係啦。咁但係佢放工佢病嘅話點算咧？零成本創業咧？一定要諗3個條件，係啦，除咗零人工啦、零成本嘅租金啦，或者好似咁我做網店，我堅持都係零坐貨啦。最緊要就係其實有個自動售賣機，幫你完咗去咗旅行之後咧，都可以賺到錢。唔似呢位仁兄咁樣唱完首歌就冇錢賺。其實少少建議呢個仁兄咧，一份時間可以賺多份錢咧，應該做埋直播，咁就會可以賺得多啲錢。呢樣嘢我都會好建議大家去試下做嘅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